大家好，你哋收睇緊嘅係吹奏時間。今日好開心有澳門樂隊 Days 喺度，你介紹下自己。Hello， 我係 Days 嘅鼓手 Dash， 我係主唱 Felix， 我係吉他手 Michael， 我係吉他手 Eugene。Hello， 我係 Bass 嘅 Lennis。多謝晒。我樂隊 Mr. 隊咧就同 Felix 同埋 Eugene 咧見面嘅次數多啲嘅，點解咧？因為我哋非常之幸運啦，可以同我哋嘅偶像樂隊啊，即係做佢哋嘅 supporting 都做咗幾多場，其實係6。如果計埋加拿大嘅話，我諗其實會6場，跟住整應該1年半，差唔多1年半，仲有啲我哋大大小小嘅演出都有佢哋兩位幫手，係啊，所以同佢哋嘅都有啲淵源，所以今次咧知道佢哋出新歌，咁就特登嚟拜訪佢哋。大多數嘅作品我哋依家都係Eugene去作曲，掉出嚟係啦，掉出嚟咧大家一齊聽咁。然後我就會負責做填詞嗰一個咯，咁啊大家會坐埋就喺呢個地方啦，對住個電腦。多唔多改你啲嘢咧？大家都會㗎，都會嘅。即係可能我作曲嗰陣時都會有個好基本嘅骨架咯，骨架個底啊，可能啲吉他鼓啊咁樣，咁我可能攞到嚟呢度，跟住佢哋就可能呢度可以俾下意見㗎嘛。但係喺旋律上會改嚟嘅，都改嘅，都會。但係改到多，你會改？我尤其是係可能填詞會改得比較多。係，有時會就份歌詞啊嘛，係。我哋都覺得係。因為有啲詞真係好重，我要呢個字，係啦，但係呢個詞都唔啱，係啦，我要改少少，即係太過分我唔會嘅。咁打鼓個位咧，你會唔會改佢啲嘢？基本上都係個鼓 rhythm 啲嘢咯，即係我會同佢講話，因為佢本身篤得嗰陣時咧已經係有個 groove 喺度啦，但可能我哋做到咁上下咧卡住咗咧，咁可能我就覺得係個 groove 問題咯。基本上都 OK 嘅，都順。有冇試過有啲位係覺得，喂，佢度個鼓好到我唔使改？因為阿 Tommy 係咁喎。有㗎。因為我最新嚟緊嘅嗰首新歌咧，我編完之後咧，咁我話 Tommy 幾時錄得？佢話我唔知點諗，因為我咧覺得你編得好好。係有啊。我嗰時覺得屌你唔想諗啫，得㗎啦。佢唔想諗啫。我想問佢因為有時篤咧，佢就係用個琴去篤咧。哇！你點樣諗到呢個 feel 㗎？即係我心諗就係 best drum feel。你會有時咧覺得諗嘅時候咧覺得。其實我使乜咁諗得咁仔細啫？佢哋都會諗噶啦。但係當你諗嘅時候咧，當你諗嘅時候，你會入咗魔咁樣去編到最好。即係就算係 demo 都好，你都會想編到最好咯。我想講畫面呈現出嚟都係，即係我想要嗰樣嘢。係啊，我就係咁樣。好多時都即係一首 demo 自己會揼到最盡，跟住先俾大家聽。咁你幫佢編 demo 嘅時候，你會唔會彈埋佢啲 lead 啊？即係你彈完之後會話：喂 Michael，你要跟我啊！其實我會啊，我記得有時係佢編咗嗰啲嘢，可能佢有時 live 彈佢就會。我好記得有一次咧，唔知我編一條 lead 咧，跟住我好想要嗰個速度，但我彈唔到咁快，跟住我錄嗰陣時我就剪咯，跟住我剪到差唔多，我係啦，聽出嚟係呢個聲就係呢個聲，但我彈唔到，跟住我彈㗎。咁所以你係唔介意佢幫你編咗某啲嘢？唔係，我覺得好聽，最緊要好聽 OK。我都覺得喺我哋5個心目中，其實我哋冇分邊個 lead 係啦，邊個即係邊個啱做嗰樣嘢。我同 Ronnie 都係，即係譬如啱啱嗰幾首作品都係我負責做啲骨，即係我係要轉個角色啦。好多骨架嘅嘢都係我做先嘅。咁譬如有某一啲位有啲 lines，我會覺得喂 Ronnie 啊，喂呢度咧你都要跟足我 solo， 你中意點飛點飛，但係你呢度一定要跟我。咁佢都會好 respect 我。咁我覺得我呢度跟翻，我覺得即係夾 band 好嘅地方，好玩嘅地方都係喺溝通。呢個又翻去 Mr. 又可以 mention 到 Mr. 其實就係我哋認識 Mr. 第一個成員係阿 Dash 嘅，都好耐啦，其實好耐之前。跟住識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咁佢就嗰陣時 send 咗個係啦，即係 send 英皇我哋公司嘅比賽 Band Combat 氣勢甲俾我哋，叫我哋去報名，我哋就報名。咁喺途中咧就我哋嘅個叫咩啊？我哋嘅唱片部嘅大佬啊 Raymond 啦，佢就已經係聯絡我哋，即係問我哋有冇興趣合作啊、簽約啊咁樣。所以一邊比賽一邊傾。所以你哋 band 促成你哋俾唱片公司簽嘅人就係阿 Dash。真係。咁你嗰陣你哋臨簽嘅時候係咩心態咩諗法？開期待咯，即係覺得咦，我哋真係好似有呢個機會。因為嗰陣時咧，我覺得而家同嗰陣時最大嘅分別就係而家做歌係比以前方便好多。即係任何人都可以喺屋企做歌。嗱，我哋嗰陣時係覺得，同埋嗰陣時。電台、電視台仲係非常之權威嘅，咁 YouTube 啊或者網上嘅平台冇而家咁發達。而家你會發覺你自己可以 publish 自己嘅歌，自己可以錄自己嘅歌，好多嘢自己可以做到。咁當時嘅我哋會覺得，如果我哋隊 band 要俾人哋認識，簽唱片公司好似係唯一嘅途徑。咁所以係特別期待啲。我唔知而家嘅新一代嘅人係咪都係咁覺得？我覺得好多人都唔係咁樣覺得。即係好似
學你話齋咧，即係太多方式去發表自己作品。咁所以我覺得唔係個個都覺得需要簽約嘅。我自己咁覺得。資源咯，其實第一樣一定係資源，即係唔係淨係講呢個資源啊，即係人力資源啊，各種資源都多咗好多。同以前最大分別，以前就係乜都5個人5腳踢啊，呢個叫做即係好記得係當時我哋搞專場咧，5個人去搞一場專場好辛苦啊。其實諗翻，我明白。即係好彩嗰陣時已經有好多人幫我哋籌，但係都係好攰。但係去到對上我哋1月嗰一次又搞咗一個專場啦，嗰次就係好舒服。我哋就係不停。喂，不如玩多2首 demo 啊，就練咯，跟住就練其他歌咯。其他細嘅嘢唔使自己負責。係啊，即係音樂以外嘅嘢就交咗俾其他專業嘅人去負責咯，應該咁講。我可以再補充就係，我覺得簽咗公司之後咧，因為可能之前我哋做音樂都係以我哋5個為中心點去出發，係即係我哋覺得5個覺得正就覺得我嗰首歌好正咁樣。但係我覺得簽咗公司反而係因為多咗 A&R 團隊咧，佢會幫我哋去睇我哋嘅 demo 或者係我哋成個音樂性喺個市場入邊係有啲宏觀啲咯，係啦宏觀啲。咁佢哋入咗公司之後就會好多A&R 俾我哋嘅意見，我哋都可以去吸收。呢樣嘢係我覺得冇簽公司之前係我哋好少去諗嘅一樣嘢。真係即係簡單啲講就係未簽，其實就係5個夾 band 仔咯。係我就覺得呢首歌好聽，我覺得咁我就咁樣出。係啊，即係我唔會考慮喂，其實啲觀眾聽得明。係你首歌6分鐘，邊個會聽啊？即係咪？你個旋律咁樣都入唔到腦，即係會有呢啲嘢咯。同埋我自己會覺得自己宣傳上佢哋會做到一啲自己唔係咁做到嘅嘢嘅，始終即係佢哋始終都係一間大嘅公司啦。即係譬如佢識嘅人會多啲，接觸電台、接觸電視台，佢哋有專門嘅人去負責。咁同你哋就咁貿然。如果你哋冇簽約公司，如果要你而家去揾電台其中一個人，你都唔知個渠道喺邊，係咪？咁但你會聾嘅 louder 咯。跟住然後啲 distortion 其實啱啱講到細啲咧，又真係我哋其實説話好咧，本身 chorus free 係好爛嘅，嗰個 distortion 即係比較 high 勁啲。跟住然後去到真係錄嘅時候咧，佢就話不如 outro 我哋用翻比較 clean 啲，因為後面已經有一條爛嘅吉他喺度出嚟。咁然後 outcome 我覺得又係幾好。係呢個又係亦都係監製嘅功能，即係呢一個亦都係你可能簽咗公司之後先至會先有嘅 privilege。即係譬如我哋自己 indie 嘅時候，我哋自己做 demo 嗰樣嘢，都冇諗過要一個監製。亦都甚至乎都唔知監製係做乜。我諗我做咩要監製？你明我度好多啲嘢，頭先我做咩要監製？係咪？你打鼓啫嘛，監製都唔係個監製打嘅，係咪先？咁但唔係，其實監製嘅角色就係話俾你聽，點樣可以令首歌更加好。即係你呢首歌應該用咩通？你個 snare 應該用咩 snare？用咩通去唱 ？bass 個 groove 應該弱啲，吉他即係所有人低啲多啲，呢個全部係監製嘅功勞。咁呢個就係我覺得簽咗唱片公司之後。當然啦，未簽唱片公司都可以揾到監製嘅，咁但係簽咗唱片公司就可能資源上會多少少，亦都可能揾到個更加好、更加適合你嘅監製。呢啲地方就係簽唱片公司好啲嘅地方。好，咁我覺得我哋 Days in Wine 咧係有個宗旨嘅，係就叫做萬物皆有裂縫。咁我就希望 Days in Wine 可以成為滲透大家嘅光咯。我覺得諗到 band 仔嘅，大家就唔好以為 band 仔係好叛逆嘅。其實我哋係用 rock and roll 直接嘅方式去唱中你個心聲嘅。Come on，that's nice。希望你哋可以喺歌入面揾到共鳴嘅地方咯。係啦，我希望大家去聽 Days in Wine 音樂嘅時候咧，大家都會 feel 到就係你並唔係一個人嘅，即係你並唔係孤身一人。自己一個。係啦。Days in White 個 white 白色，即係對我嚟講就係純粹咯，即係好似我哋玩音樂咁純粹嘅心咁樣咯。我咁你可以講翻你嗰句。係啊，因為咧，其實頭先咧，你唔係問有啲咩好感動嘅事嘅。我嗰陣時諗咧，係諗到咧，因為我前2年咧，其實我係出咗國讀書嘅。OK。係啊，因為疫情咁啊，出國讀書咁，但係因為出去都要總共1年半啦。跟住其實我一開始好似係帶咗一個比較凝重嘅心情，我同大家講話啊，我要出去讀書啦。咁因為其實我要抌低1年半呢件事啊嘛，即係我覺得可能佢哋都即係未必會即係覺得好 happy 啊定係點啊咁樣，但係反而佢哋好支持我。跟住我嗰下就哇好感動啦。跟住我記得好似唔知有一日係我準備要走啦，準備要去外國啦，送你去唔係喺 band 房啊嘛，band 房嘅係啊。跟住喺 band 房嗰陣時咧，即係因為夾完之後，咁可能我第2日就要走咁樣啦。跟住就有啲唔捨得咯。跟住突然之間講一句即係嗰陣時好似有少少想喊咁樣，跟住話一日 Days in Wine，一世 Days in Wine，即係好似有少少
修正下先，我記得嘅。你講啊。我哋嗰陣時係做完一個專場嘅，我哋嗰時疫情搞錯 show，咁我哋就完咗 show 啦，就執翻啲嘢翻 band 房，跟住其實我就好奇怪佢原來佢第二日要，因為佢要去 stay 咗香港一段時間先再飛，佢未飛住啫。係啦，咁佢就嗰晚就應該係喺澳門最後一晚嘅，咁佢就突然之間好感觸咁樣，有啲想同大家講，係咪？即係大家唔係佢講嘅，我記得係咩 ？Fix 嘛 ，Michael，你有冇嘢想同我哋講㗎？我記得你先講，我記得好似係臨走嘅，真係臨走，即係臨離開 band 房嘅時候，臨離開 band 房。即係我記得我嗰時就哇頂唔順咁肉擺嘅，即係我頂唔順，即係我 feel 到條豬筋咗。我覺得 Felix 我好欣賞佢係可以好多時對 band 冇嘢做或者係諗緊要推緊一啲嘢嘅時候咧，佢會第一個企出嚟同大家講，喂，我哋應該依家係要做啲乜嘢，或者佢會永遠第一個企出嚟去同大家講有啲咩要做咁樣咯，係啦。咁我覺得佢要最需要改善嘅就係要識得休息啊，即係佢要去好好照顧身體，因為佢呢排可能都身體啲唔舒服，成日都。Michael 咧，其實佢係一個好即係點咧？佢係最代表到 Days in White 嘅象徵嘅一個人，因為佢真係好純粹即係吉祥物嚟嘅。吉祥嗱，呢個二嚟啦，係啦，一嚟就係因為佢真係好純粹，佢對音樂嗰個熱愛，佢對所有嘢嗰種單純嗰種，其實我 feel 到純粹。其實我 feel 到係啦，即使係佢對朋友嘅好，對人佢都係好純粹啊。所以我覺得呢一樣係呢個咁人心惶惶啦，即係咁多猜猜度度嘅社會裏邊，有 Michael 呢一個咁純潔嘅心靈喺度咧，完全就好似擺咗棵好大嘅水晶喺度，明唔明啊？心情唔好開啲水出嚟嗰啲水係啊，嗰嚿水晶好大嚿喺度，我覺得呢個係我哋都要 respect 嘅一樣嘢，學習嘅一樣嘢。多謝。係啊，咁啊缺點可能真係有啲多添。缺點係啦，咁我覺得佢你可以試下一心多用啦，有時係，即係尤其是有喺舞台上，雖然你好純粹、好專心喺度彈吉他係一件好事，但係我覺得作為一個表演者啦，又或者你做嘢啊，生活上嘅時候咧，你都要有時去留意下側邊有啲嘢，因為如果有啲嘢發生咗你唔知嘅話，會影響咗你啊，咁就唔係咁好咯。即係你可能90% 彈吉他咁，另外10% 留意下周圍。喂，唔係喎，火燭啊，走啊！你都要咁我好欣賞 Eugene 嘅創作咯，即係無論係音樂上或者係剪片啊，任何即係文字嘅創作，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比較即係可能比較容易 sense 到一啲唔同 emotion，然後將佢變咗一樣創作嘅嘢咯，係啊，even 係即係佢影相我都覺得好中意。咁啊頭先改善嘅地方係咪？改善嘅地方啊，可能唔好成日黑面咯。即係佢係啱，好好啊，佢係即係我諗佢係平時就會自動黑面嗰種咯。係啊，無論依家睇翻條片之前咧，佢應該長期黑緊面都唔出奇。我明啦，係啦，其實佢好似我覺得。即係喺呢個講咧，係咪啊？即係其實你識我之前覺得我兇神惡煞噶嘛？係啊，但係其實唔係咯，其實唔係咯，即係識咗我之後發覺我其實唔係我其實似啊，你兩個似啊，似咗。但係喺對 band 嘅單位上，我同佢都大似嘅，我覺得。即係譬如可能音樂會諗多啲啦，音樂以外嘅亦都會諗多少少。中意創作咯，我都中意創作。但係你個黑面唔係真係，你唔係真係嬲緊佢哋。我冇心嘅，其實即係唔係真心嬲嘅。唔係，即係你要分清楚，我係特登黑面定係？我 feel 到你有啲大聲。點解有兩種嘅？因為有兩種嘅，一種係特登黑面，即係真係嬲嘅啦。咁 Dennis 咧，其實我覺得佢係一個，我欣賞佢一個嘢咧，就係佢 keep 住學習嘅。即係佢係一路咧，即係佢喺我哋嘅 band 嘅角色就係做 recording 同埋 mixing 比較多嘅。即係我哋嗰啲 demo 啊，其實好多時都係我哋整完都唔知啲 track 啊咁鬼多 track 點搞嘅，佢都係佢 mix。係啦，即係俾監製之前，佢會 mix 一轉咗。係啊。咁然後即係我每次見佢 mix 咧，都會點解又唔同咗嘅？即係可能又用嗰啲新拍煙啊，跟住見佢喺呢度又唔知裝嗰啲咩咧，跟住咩嚟㗎呢個？學知經啊，係啊，OK。跟住佢又會真係得閒嘅時候就會真係上 YouTube 或者上網站去學一啲其他可能啲大師嘅 master class 嗰啲片咁樣去學點樣去 mix。自己中意嘅都係自己中意。同埋你最近係學緊吉他嘅喎？係啊，係啊，點彈得幾好，我睇過啊，係啊，我哋 edit 都好，識 edit 係咯，即係佢我覺得佢 keep 住去學習嘅呢樣嘢好值得欣賞，係啊。然後嗱，我再改咧就係早瞓，冇錯，因為我覺得咧，
我哋對 band 咧5個入邊咧，佢應該係最眼瞓嗰個嚟。最眼瞓係啊，大概幾點瞓啊？ 3-4點。差唔多。邊字啊同我最早啊，唔係最早係3-4點啊，應該5-6點都有試過。而家5-6點咯，而家係咪都有？有時都3-4點應該食晚你飯。係做咩咧？咁夜瞓？冇啊，都係睇多啲。 Masterclass 因為有時因為我自己中意夜晚做嘢嘅，咁我中意好靜嘅環境。其實你呢個點又同我好似。係啊，我就好入到嗰個我都係，但係改善因為我第二起身會好。係啦，起身嗰下會好恍惚嘅個人，因為好似俾人打完一錘咁。同埋你會冇咗朝早嗰個時間咯。其實其實朝早揾唔到你啊！通常我都係呢個先係最大問題。呢個先係最。我復幾可能都可以點幾兩點先復咯，就知我咩事。佢應該12點過咗12點出嚟起身嘅時間。起身係啊。我覺得 Dash 咧好咧就係佢對於自己中意嘅嘢咧會好俾心機嘅，即係譬如話佢好中意打鼓。佢會好即係好俾心機去練呢個係好 respect。我最近佢有好多興趣，譬如話佢中意咖啡拉花啊，或者最近抽 Pokemon 卡呢啲咧，即係佢好投入嘅嘢咧，佢會好即係好瞓身去做。唔係賭即係佢做乜都好，總之佢唔會玩下嘅，係咪咁？唔會玩下，真係認真去，即係會鑽研一件事。係咯，係咯。如果改善就係即係佢對於呢啲嘢以外嘅嘢咧，可能就冇咁多 focus 咯。我覺得係啊。即係譬如話，即係對 band 其實可能除咗音樂之外，其他嘢都要好多嘢都要嗱窒地，都要處理嘅。即係呢啲又可以改善咯，係啊。收到，大家知道大家要改咩啦？收到。做功課寫嘅。美國啊，美國係啦，因為我去讀書嗰陣時有一堂係即係佢一定要你寫歌，叫 songwriting class。咁一個星期係要寫一首嘅，咁即係逼住你寫咧。咁我就喺度諗，咁啱又對 band 交緊 demo，咁不如就寫一隻。係 for the band。咁所以呢首歌都好耐之前㗎啦，舊歌嚟。24年係啦，24年啦，大約2年前啦。咁樣嗰陣時係記得係因為想寫一首歌俾 the band 啦。咁啊諗翻就即係究竟咩 style 比較適合咧？咁我覺得係一啲比較 emotional 少少啊，咁 ballad 少少，即係可能有少少比較類似我哋之前一首歌叫《凝望你消失》咁啦。係啦，咁就大概係咁嘅 feel 啦。嗰陣時諗係，咁就攞起支吉他寫，尤其啲夜晚嗰陣時。咁跟住好似哼咗好多個 melody 都覺得唔係幾啱，跟住我記得係覺得好攰嘅，跟住走咗去沖涼，跟住就係沖涼嗰下咧，突然之間係啦，會好似拍着咗個掣。咁你點啊？即刻錄低佢定點啊？我記得我係沖完涼，跟住因為我咁啱係唔知放部手機喺個沖涼房度，即刻濕住身咁喺度錄嘅，係啊，錄低咗個 melody 先嘅。跟住諗翻其實係因為可能之前即係前1-2年。同媽媽嘅摩擦比較多咯，咁我就諗翻其實係真係有時候我好記得即係有一啲嘢啦，即係例如其實媽媽咧有時候係好中意買一啲衫俾我嘅，但係有時啲衫未必係即係好啱我嘅審美啦，咁樣係啦，跟住就最尾即係可能冇着啊咁樣，但係佢就好想我係即係可能着出街啊或者着上台表演嘅，咁係啦，但係即係其實我一直都冇機會同佢講，就係話啊，其實即係我唔着你嘅衫，其實唔係即係我唔愛你啊。咁我亦都知道，其實你買衫俾我係用緊你嘅方式去愛我。咁樣跟住就我就即係寫呢首歌去即係表達翻呢樣嘢咯。即係其實係其實係唔想因為我哋嘈交而唔開心嘅。即係其實係想。我都見到個 MV 係有裁縫係嘛？類似係咪都係 inspire by？係啊，有少少同導演講咗呢個概念之後，去 base on 呢個去改嘅，係啦，係咁樣。我覺得係。咁你個歌詞咧，有冇俾佢個故仔影響？有，因為我哋住樓上樓下嘅，即係同你同阿 Tom 一樣咯。Auntie 買衫啊，其實 Auntie 買咩衫買咩鞋我知嘅。即係你喺度食住嘢睇住佢哋鬧交咁。咁又唔好，咁又唔好，即係總之啊，都 friend 嘅，同阿 Auntie 係。咁我都知佢同 Auntie 嘅性格係點樣，都熟嘅，咁所以都好知道佢哋會因為啲咩嘈交。咁我就咁當然翻返嚟個作品啦。咁我話嗰陣時我係落去揾佢傾偈啊，同佢講其實係點去討論呢樣，因為其實我係同佢傾之前咧，我知道佢想寫呢樣嘢，我試過自己去寫咗好耐，我都覺得寫極都唔啱啊，好似講即係過唔到自己一關，咁就劈咗喺度嘅第一段時間。跟住後尾可能又去到我哋差唔多出歌。要整翻呢首歌嗰陣時，先至落去揾佢傾去探討呢樣嘢。其實啱啱 Michael 講嗰啲咧，其實佢媽咪其實係真係好錫佢，即係想你好，只不過係有啲地方有少少誤會啫。咁跟住最後大家又不歡而散嘅。我覺得呢樣嘢係我到依家都唔知係邊個啱邊個錯。即係就算首歌而家出咗，傾咗咁耐，咁我覺得就不如就唔好諗咁複雜啦。用個好似你啱啱咁用個愛去。Auntie 有冇聽過？
有啊。佢點樣聽嘅？其實我未真係問佢嗰個即係最終感受嘅，係啦，即係佢話好好聽，即係佢知道係我寫。咁之後佢仲有冇買衫俾你？未嘅，暫時未有。有嘅話就下一集啦，下一集吹奏時間，別再為我好。好啊，喂，不對了，好啊，多謝今日多謝 Daisy 威，多謝 MJ，多謝吹奏時間。